雖然水睇上去好似係多咗啲濕咗少少，但係咧換嚟嘅好處咧就唔會太油，同埋其實啲飯食起身咧唔會覺得話黐口嗰種感覺。呢部分咧我先頭都以為自己落得豉油多咗啲啊，又唔會嘅喎，仲幾好食添喎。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係星期一，而家晏晝啱啱夠4點。咁今集咧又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啦。通常一個人拍攝嘅，我都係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咁啊，今日啊勁啦，足應該係有4位觀眾提出咗5個地方嘅要求，我唔知有冇記錯啊。總之就好多啦嚇。咁啊，我哋盡快完成佢。不過比較好彩嘅就係，其實有3個地方定4個地方都係喺附近嘅啫。咁我哋行去前邊耀華東嗰個方向先。我而家所在位置長壽東路，繼續往前行到前邊再同大家慢慢講。哇，話住話去到前邊慢慢先講，竟然見到堅記裝修喎！好彩早2個星期嚟食過啫。咁大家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話想試下堅記，咁啊記住啦，如果有睇到呢條片嘅話，裝修起碼都1頭半個月啦。哇！真係複雜啊！咁我終於翻到嚟應該係文昌北路呢度嘅。咁啊係同一位觀眾嘅2個地方嘅其中一個地方，係咪好複雜啊？文昌南啊，啱先講錯啊！咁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就叫敬善里，佢係冇講到門牌號碼嘅。咁啊，敬善里我當然就已經揾到㗎啦。咁佢描述得好詳細嘅。會唔會喺呢度入去咧？係啦，冇錯啦，呢度就係敬善里啦。敬善里咧就唔係好長嘅，咁觀眾就講過啊。佢話喺街尾嘅一間大屋，咁我估未必係呢度，因為敬善里咧係掘頭巷嚟嘅，應該話我暫時睇見街尾確實係有間大屋。我哋逐格睇，呢度1號似乎冇人住喎，有冇人住咧？不得而知啊，我樓下已經封咗門啦。咁然之後，隔離3號呢度咧就企理得多啦嚇，全部整過晒，仲係呢個藝豪珠寶案201添。咁我哋繼續往後邊行，哇！呢度仲翻新緊喎，係咪？咁啊同埋，哇！真係舊啊，啲唐木籠屋。咁呢度有幾戶都係有人住嘅。嗱，掛晒啲衫喺度就知啦。呢邊呢間屋咧黃色嘅係14號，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觀眾所描述嘅咧就係呢間大石屋嘅，因為佢講過係大石嘅，咁呢啲睇上去大石啦嚇，唔係番禺嗰個大石啊嚇，有部分係翻新中嘅，嗱，譬如好似呢度咁啊，究竟係商業用途定係自住咧，就不得而知啦。哦，係啊，呢度寫住黃寶堅石屋，確實嚇。觀眾有描述過啦，佢講嘅堅叔啊，同佢2少奶就住喺呢度，原來有段咁嘅故喎。睇下隔離呢間，呢個係20號啊，都已經咁古舊啦。至於呢邊咧就更為古舊，同埋我睇見應該係呢個門口係冇人住嘅，有人住應該喺呢度入去嘅，因為佢窗花整得咁靚嘅，咁同埋個門口冇堆咗好多雜物。黃寶堅石屋。門口仲有2隻好醒目嘅大獅子添，係啊，隻獅子都幾大嘅。咁我哋再睇下上邊啦，瓦片屋嚟嘅，即使嚟喺左邊呢間咧都咁古舊嘅噃。哦，咁啊，除咗電箱以外，我見到係重新翻新過啊，其他都係可能都維持得原貌比較多嘅嚇。2002年7月公佈嘅黃寶堅石屋。基本上就係咁啦。同埋咧，大家睇唔睇到後邊？因為咧而家夏天啊，登革熱比較嚴重啊，咁啊，所以咧佢哋其實以前都有㗎嚇，唔係依家先至有嘅。以前咧佢哋都會由街道咁啊出啲錢俾佢哋嗰啲清潔嘅工人咧噴下啲煙，滅下水道嗰啲蚊蟲咁嘅，咁啊滿足咗第一個願望。
既然係咁，我哋就打鐵趁熱，同一位觀眾佢講過啦，文昌南路122號，佢仲講咗好多古仔添。佢話以前咧係唐煙酒店，隔離係糧店，要用糧票買米，樓上開個巴黎髮廊。咁啊頂樓好有歷史嘅當樓，阿爺話以前日本仔都冇炸平佢家。咁122號，我估應該喺前邊，因為我而家見到我左手邊係140號，係140號。咁如果140號嘅話喺我左邊，咁122號應該都係喺我左邊嘅。嗱，呢啲就係文昌路、文昌南呢啲老城區的感覺了。其實近期咧嚟得文昌路啊、文昌南、文昌北都比較多啊嚇，即係好多路咧已經逐漸認識到啦。呢度係124號，咁122號咧應該係呢個地產鋪嘅，睇嚟要過對面拍攝啦。哦，嗱呢度啊，首先咧我見到係咁嘅，佢呢度咧係有寫住 G3嘅，咁我望唔到呢個住天下係 G 幾啦，咁但係咧 G3已經喺度啦。咁啊觀眾提及過咧樓上啊3樓係呢個好有歷史的當樓，日本仔都冇炸平佢價，咁我估應該就係嗰度啦。咁啊，究竟當樓應該我斷估嘅啫，我真係唔係好識，會唔會係當鋪咧？咁就不得而知啦。咁啊，樓底高嘅通常啊西關嗰啲屋都係咁啊。嗱，大家睇下呢度係地鋪，西關嗰屋咧有個好處，因為佢樓底高啊，所以咧好多啊都可以做到地鋪。我哋翻到有時候，即使越秀區咧都不是太容易揾得到啊，係咪？地鋪海珠區都唔係咁容易揾到嘅。2樓跟住再上去就已經係3樓啦。咁3樓咧後邊係當樓。2樓嗰度咧，仲係一啲木嘅窗戶，中間呢個位置仲可以作為一個搭個閣仔啊、閣樓之用嘅。唔知大家以前有冇住過閣樓或者閣仔啦？咁啊隔離咧又已經係一個便利店嚟㗎啦。咁中間呢度應該有個電商遮住，係賣啲工藝品吧。左邊就招租中，黃鋪出租。話咁快咧就滿足到呢位觀眾的願望啦，咁啊都幾順利啊！希望今日剩低要去幾個地方都順利啦。嗱好啦，文昌南呢邊就睇過啦，亦都好順利。接落嚟我就往文昌北嗰個方向行過去，咁喺嗰度咧我哋要去耀華東同埋耀華中東嘅，其實我都已經大概知道邊個位置嘅啦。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啊，亦都同大家睇下街景咧。通常西關嘅題材咧，我好中意朝頭早嚟拍攝㗎。咁都其實冇乜特別原因嘅啫，因為真係順手。但係咧嗱，傍晚呢個時間嚟到咧，大家睇下好鬼熱鬧喎。仲有啊，啱先行過長壽東嘅時候咧，即係嗰啲賣玉石嗰啲鋪頭啊，好鬼熱鬧喎！因為睇嚟咧，嗰啲經濟廣州應該都復甦得比較快吧嚇，我唔知啦。咁啊嗱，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龍津中路嘅啦。咁啊往右轉啊康王中路啦嚇，即係過去大概錦麟會館嗰個方向，嗰邊又係哇嗰啲車來車往啊，人頭湧湧啊嗰啲咁嘅感覺嘅。咁至於耀華東街咧，好近嘅就喺前邊，過埋呢個馬路就到㗎啦啊！再後邊嗰一格。跟住大家再睇下喺利口福即係廣州酒家下邊嗰啲賣餅嘅鋪頭啊，幾多人坐喺門口，佢哋咧就係收嗰啲月餅票嘅。每一年我嚟到呢個時候都會講一次嘅啦。咁佢哋係點做咧？因為有好多人咧收到嗰月餅票，其實根本食唔到嘅，即係人哋做人情送禮啊嘛。咁佢譬如話送禮嗰個人係100蚊買翻嚟咁先算啦。咁佢可以換到一盒120蚊嘅餅咁嘅，假設係咁啦嚇。咁然之後咧，佢賣俾啲人咯。佢攞翻60蚊咯，50蚊我都制啦，食又食唔到係嘛？咁然之後呢班人咧又可以再攞翻呢張票賣翻出去俾嗰啲要送禮的人啦。咁啊，佢梗係唔會50蚊收翻嚟50蚊賣出去傻嘅咩？係咪先？然之後賣翻出去又可能會80蚊嘅噃。咁樣咪可以送禮，哇！嗰個循環咧就係嗰張券咧賺到好多錢啊！嚟去都係嗰張券嘅。
係咪一個好神奇嘅商業運作咧？係啊，中秋節先至有嘅啫。咁啊，一到過咗中秋節就冇人要㗎啦。咁啊，到最尾嗰排，佢哋可能減平減賤賣咗佢啦。因為有好多時候都係唔通佢自己食晒佢咩？傻嘅咩？好，咁我哋進入揾屋模式，耀華東17號，我記得係前邊呢幾格行入去嘅啫，就不是太難。同埋而家耀華東係叫做耀華東街，我估係嗰個方向行入去嘅。哇！但係我該唔該喺呢度入去好咧？你睇煙塵滾滾喎。我換個第二個入口啦，不如你睇下整路整到。咁接落嚟呢兩個地方咧，我就一次過揾晒佢啦。咁啊，耀華東17號觀眾要揾嘅，我而家見到面前係65號，大家再睇下前邊係咪又喺度挖緊地咧嚇？咁啊上邊就掛滿衫嘅，呢啲就係西關的情景了。咁啊嚟到西關同之前嗰啲我曾經提及過一樣㗎啦，嗰啲門牌號碼咧唔會話突然間變化得好快嘅。睇先，呢度已經係43號弊啦，繼續往前行。點解會個門牌號碼揾唔到？同埋我已經入過嚟一次㗎啦。因為先頭我哋經過嗰個兄妹陶瓷咧，我都見到，只不過嗰度掘地掘到亂七八糟嘅啫。耀華東17號，我哋行咗先啦。我見到29號，死啦！會唔會係曾經嚟過嘅咧嚇？不過唔好理佢啦，我哋當冇嚟過嚇。再嚟呢度11號。咁就等我睇下先，呢度係11，會唔會喺呢邊就係17號咧？因為成日前邊嗰條巷仔轉過去咧，我都好似有啲印象。哦，呢度15號，呢度咪17號咯，係咪？就係呢檔啦。咁已經咁快揾到啦。變咗賣工藝品嘅。就係咁啦，因為老細喺度看住鋪，我就不必喺度逗留太耐啦。呢度成條街都係咁樣嘅，咁之前都嚟過好幾次㗎啦嚇，有全部都係賣玉石嘅。之前嚟咧，因為係時間可能唔係好啱啊，各種原因咧，就好鬼冷清嘅。而家到呢個時段就已經全部開齊門了。接落嚟我就去耀華中東出發，好近嘅就喺前邊。好啦，就喺呢度啦，就係啱先咧，我哋見到嗰條路整到爛溶溶，入唔到去嗰個位置啊，應該係。咁啊，觀眾有講過門牌號碼，呢度耀華中東2號2樓，就係呢度啦，真係快嘅。不過咧，佢全部遮住晒喎，耀華中東2號就係呢度，咁啊變咗個首飾啊、玉石加工嘅工場嘅，工場重地行人免準。聽我換個角度睇唔睇到2樓？嗱，話説咁嘅，呢度我估就係上去2樓嘅位置，咁我梗係唔會上噶啦。就係呢度啦，喺呢條罅仔嗰度可以望得到上去嘅。咁2樓都幾高樓層噶噃咁但係就睇見有3台冷氣機，可能全部租晒出去做嗰啲嗰啲叫做咩工場啩，4部5部我都見到，可能喺附近嗰啲玉石鋪頭啊，嗰啲冷氣嘅都係靠呢幾部冷氣機，都不足為奇啊嚇！耀華中東街2號啊，呢個文號玉福珠寶真係難讀啊嚇！我諗咧，呢位觀眾萬都諗唔到而家嘅耀華中東係變成咁啊！我再睇下呢度啦，又有好多賣嗰啲瓷器嘅鋪頭啦。咁同樣有啲又係有居民喺度居住嘅喎，譬如話6號呢度啦。將鏡頭一轉過嚟呢邊咧，呢邊有好多嗰啲居民住嘅地方，耀華南新街。咁但係附近咧，全部都喺度挖緊地，呢度又喺度挖緊地。而家冇煙塵滾滾，
我就決定喺呢度行翻出去啦。咁快咧，我滿足到3位觀眾嘅願望。接落嚟，我應該會翻去文昌北路嗰個方向嘅。我哋今集影片咧係從4點鐘開始拍攝，而家先至係4點半嘅，咁快已經完成咗幾個地方。咁啊係啊，因為呢度附近都係比較近。通常咧，我拍攝幫觀眾揾屋咧，都係會谷埋一齊嘅，因為有幾位觀眾咧仲係講咗喺其他地方，譬如話西華路咁，我冇理由而家又走去西華路噶嘛，係咪先？哇！文昌路呢度其實最後一個都嚟啦，啱啱我就喺呢度行出嚟嘅，呢度188號。咁啊202號應該就喺前邊嘅啫，我哋揸緊時間再過去。我之前曾經講過荔灣西關呢度咧，嗰啲屋嘅門牌好得意啊！我而家企喺呢度，右邊就係先頭見到嘅188，但係對面係163，即係佢唔會話黐得好近嘅。咁但係點都好啦，163我都揾到，203啊相對不難嘅啫嚇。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附近咧全部都係嗰啲整路喺度行車又行唔到人又好難行嗰啲唔識嗰啲外地司機又要揸架車入嚟西關咁樣咯。睇下先，我左手邊已經係173㗎啦。咁我先頭見到163，咁我相信應該行到去前邊嗰個轉彎位嗰度，已經係差唔多到㗎。至於面前咧，就係早個星期嚟食過嘅恒記麵店啦。咁我仲記得上次咧就喺呢度行入去揾觀眾住過嘅地方啊。上星期嗰條路都仲未拆成咁嘅，依家咧就已經係面目全非，不過係內行唔係外街。好啦，我而家企喺個位置已經係201號，咁203號應該係呢度嘅。等我睇下先睇唔到門牌喎，應該係呢度嘅，我個對面。冇錯啦，我見到呢度係205，呢度我已經隱約見到個3字嘅，個2字睇唔清楚，咁都應該係203㗎啦，因為左邊係201啊嘛，3層樓高嘅西關建築啦。我發現咧好多西關嗰啲屋咧都係3層樓高，可能嗰個年代咧起3層2㗎又或者政府有規定唔出奇㗎因為民國嗰陣起嗰屋咧，咁佢規定3層好啦唔出奇嘅。而家變咗係一個賣嗰啲好大隻石獅子嗰啲地方咯，或者啲佛像嗰啲磨嗰啲水嗰啲鑽嗰啲咁樣，即係有啲鋪頭生意想指一個攞啲心理暗示咁喺呢度都買得到嘅。同埋我見到都幾大件嘅。不過隔離木門呢度咧，即係個3字下邊嗰度咧，個木門嗰度應該係上去樓上。同埋樓上應該有人住，至少2樓有，3樓我就實在係睇唔到啦。因為2樓應該冷氣機應該係金字上邊嗰個吧冇轉，可能啲人翻咗工啦嗱，好啦，咁話咁快咧就完成咗幾位觀眾要求。我哋而家去埋最後一個地方，嗰度咧就近光復北嘅，比呢度稍為遠少少。同埋而家差唔多5點，其實我中午冇食飯㗎咁我可能去到嗰邊食啲小食啦。而且咧呢個時間好人哋晚飯時段又未到係嘛，下午茶該過都過咗啦。一路行一路同大家講。真係同朝早嚟好唔同喎！你睇嗰啲酸枝擺晒喺門口咁樣嚟賣，定係曬太陽咧？酸枝唔曬太陽㗎噃可能佢專門等到冇太陽嘅時候嚟曬呢度又繼續煙塵滾滾整路我哋最後呢個地方咧光復北路小魚行確切地址咧行我已經係揾到啦，但係確切嘅門牌號碼咧我係未揾到嘅。係邊個小大小嘅小啦？魚就係番禺個魚。最初呢位觀眾留言嘅時候咧，佢都留言咗有一段時間㗎啦，但係咧我都一路都揾唔到。及後我喺一啲搜索引擎上邊咧揾過，又揾到一個琴行，
個琴行咧就喺小魚行嘅。嗱呢度咧仲係光復北啊嚇！上次咧我咪話經過呢個天光墟，上次都冇而家咁多人喎。到而家4點半，差唔多5點咁滯嘅咯喎。睇嚟咧呢個唔係淨係一個天光墟啊，即係淨係一個集市嚟嘅。而有個上次幾多嚟賣嘅人嚟睇嘅人都多過上次好多噃。大家如果翻到嚟真係對呢啲極感興趣嘅話，可以咁理解咧，全天開放。嗰啲舊木都有得賣嘅喎，舊碗舊茶壺咁。如果咧我係想做一個餐廳，想回復翻以前好古舊嗰種感覺咧，可以嚟呢度買喎採購嗰啲茶壺喎。熱鬧嘅好處就梗係熱鬧啦，但係換嚟嘅代價咧就係路面極為擁擠嗰啲車行過咧好似先頭咁樣，完全行唔到，有啲仲停喺路邊添。咁得翻一條車道原先呢條路已經夠晒窄㗎啦。咁啱咧，我喺去緊光復路嘅路上咧，見到超記冇乜人喎，不如我哋食咗嘢先啊！就係呢度啦。咁以前佢喺人民路嗰邊嘅，咁搬咗過嚟，連位我都見到啦。不如就佢啦嚇，超記煲仔飯我都幾餓，龍津東路。嗱嚟得時間夠早咧，咁有位㗎啦。平時其實都幾火爆嘅，大家睇過我去北京路幾間都係啦嚇。咁佢哋咧呢度係數碼點餐，因為佢哋知道自己咧好多遊客嚟用餐一定要配搭秘製醬就係咁啦。用餐時請配搭秘製醬，油口感更佳。再加上我們全手工製辣椒醬，簡直不能太好食了，勁喎！咁然之後同大家讀下餐牌佢哋呢度咧就有咁嘅開心雙拼煲仔飯、土豪3拼煲仔飯同埋至尊雙拼煲仔飯喎。咁我哋係點咗呢個開心雙拼嘅。咁你應該同係雙拼3拼一樣嘅啫嚇。我咧就加咗個窩蛋，咁你可以加煎蛋。然之後咧就2蚊3蚊。拼裏邊咧，我揀咗個滑雞，你唔要滑雞咧，你可以臘腸魚腩排骨各種都有嘅。然之後另外第二拼咧，我要個榨菜肉片，我係好中意榨菜肉片呢樣嘢擺喺個煲仔飯度嘅。咁仲可以揀不要葱花，甚至乎再加個鹹蛋鹹魚都，不過考慮到食得太鹹就不是太好的。咁至於呢個至尊雙拼煲仔飯又有啲咩咧？睇下先。佢嗰啲係餸唔同咗，牛肉田雞鹹魚花腩。咁至於第二個拼係其實差唔多嘅啫，都係呢啲。即使話嘅田雞咯，田雞貴多2蚊咯，我哋就可以咁理解啦。又或者你唔中意雙拼香滑牛肉煲仔飯啦，超香臘味煲仔飯啦都得嘅。冬菇滑雞黃鱔都有30蚊一份，榨菜肉餅冇窩蛋寫住幾好喎，係咪？咁除此之外，當然仲有好多我就唔記得細咗啦。如果係單點嘅話，我會點呢個榨菜肉片煲仔飯。再嚟佢梗係又會有湯啦，不過今日我都係個人不必啦。枸杞葉豬肝瘦肉湯2個湯字嘅，真係搞笑牛三星豆腐紫菜蛋花湯，我知道呢個紫菜蛋花湯非常好飲。
咁啊甚至乎啊仲有燉湯添嘅豬展啊，蟲草花都係12蚊咋，菜乾燉豬骨也有嘅。咁甚至乎啊，仲有嘢飲喎，鹹檸七又有啦，檸樂又有啦，係咪？連呢個椰汁紅豆冰，又或者茅根竹蔗水都有嘅。再唔夠，你買罐辣椒醬翻去都得。好啦，等咗10零分鐘咧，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咁咧係有排骨啦，同埋榨菜肉片嘅。咁咧核心就係呢個啦。都係唔好落咁多啦，好啦好啦，哇！咁但係咧不得不提嘅就係佢哋都係有蔬菜嘅，咁但係起碼都唔係嗰啲會好容易出水嘅，譬如話黃芽白啊，又或者生菜啊，咁啊再嚟，而家啲豉油啱倒咗落去之後咧，已經聞到好香嗰啲焦香味，我決定可以再放啲。好啦好啦，應該點食咧？應該炒亂食啊，呢個還是係逐份分開食咧？其實都我自己就冇乜講究嘅，咁但係有時候咧食完之後咧又覺得好似唔應該兜到咁亂先至好嘅噃嚇。今次就試下唔好咁快兜亂，因為咧我有加一個窩蛋啊，加咗窩蛋之後咧，如果而家兜亂咧，可能個賣相唔係太好哇！等一等先。趁佢喺度熱緊嘅時候，不如我先食咗啲蔬菜先啦嚇！喺呢個時候食咗啲蔬菜先。好，菜咧已經食完啦，咁然之後咧亦都感覺到佢乾水咗少少啦。俾大家睇下啲肉片先咧，係呢種嘅睇上去好似有少乾喎嚇，咁但係究竟食起身係點咧？唔知啊嚇。同埋咧個蛋咧已經係半熟狀態啦。好，我唔客氣啦。咁啊，我決定就從邊呢度開始食起啦嚇。我通常咧，老婆食煲仔飯咧，佢中意攪勻佢，搞到好似用佢嘅話嚟講叫撈貓飯，係啊，嗰啲餵貓啲飯就係咁咯。我試下咁樣食，我豉油唔算落得多啊。佢最好嘅超嘅煲仔飯咧，我覺得啊嚇，就係佢啲飯焦嗰啲燶嘅香味咧，係控制得好，有少少似以前啊。或者如果我哋而家去嗰啲農莊咧，食到嗰啲柴火飯嘅感覺嘅，雖然水睇上去好似係多咗啲濕咗少少，但係咧換嚟嘅好處咧就唔會太油，同埋其實啲飯食起身咧唔會覺得話黐口嗰種感覺嘅。咁隻蛋咧就已經俾我篤穿咗㗎啦，等佢熱下先。嗱，我食下呢個部分嚇。咁通常咧我係會咁咯，我冇咁心急食嗰啲肉類住嘅，仲有雞翼尖添啊。我咧會食咗呢啲輕輕有少燶、比較早燶嘅呢啲部分。佢嘅飯係幾香嘅，用嘅米係幾好嘅。感覺上睇上去好似濕身咗少少，還好啦嚇。但係咧就冇咁黏口咯嚇。呢部分咧，我先頭都以為自己落得豉油多咗啲啊，又唔會嘅喎，仲幾好食添喎。呢個有少少燶嘅喺個邊呢度。咁喺呢個時候咧，飯就食咗啲啦，試下個受啊。肯定係唔會係死死柴柴啊，好乾嗰種感覺啊。但係咧，你話好嫩好滑就真係未至於嘅，可能。用嘅種類唔同啦，我係好中意食榨菜肉片煲仔飯嘅，因為點解咧？我係好中意萬興啊！咁嗱，好老實講下榨菜肉片煲仔飯咧，我都係中意萬興嗰度多啲。但係如果講到飯咧，我又覺得好似呢度表現好啲喎。總之煲仔飯呢樣嘢好得意啊，唔會話千篇一律，同一個師傅教出嚟嗰種嘅，每個師傅每間餐廳做出嚟嘅煲仔飯咧，都有自己對煲仔飯嘅理解唔同嘅。接落嚟試下雞啦，嗱有個小問題啊嚇，佢嘅雞咧係咁樣嘅，大家睇下嚇，要小心咯嗬，個部位係靚嘅，有骨啊嘛，但係咧有骨嘅壞處咧就係好容易咧跌咗嚿骨喺啲飯嗰度。如果好似我之前食咁，我之前所講撈貓飯嗰種咁樣，就真係要小心啊，係咪？雞好好食，好過肉片好肉。
唔會話好鞋嗰種感覺咯。但係咧都係啲飯焦好食。咁而家咧已經好接近5點半㗎啦，客人咧亦都越嚟越多。咁係嘅，起碼收咗工先過嚟咁啊。同埋咧呢度有個問題咧，就係唔同北京路。北京路咧其實你做得再爛啲、再貴啲咧都有客㗎。咁可能鋪租貴啲啊，我唔知啊。呢邊咧就近老城區近街坊住嘅地方，呢啲鋪頭咧就唔同之前我哋做嗰啲係做遊客生意，嗰啲遊客咧係未識得分咩係好食唔好食，佢未食過嘅。呢啲咧你話要呃啲老街坊唔係咁易嘅。咁同埋咧佢哋有教話落辣椒醬嘅，我唔落啦，食煲仔飯咁咩落辣椒醬啊，係咪先？嗱好啦，我慢慢食，食完之後再帶觀眾去揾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嗱好啦，我慢慢食，食飽之後咧，再帶大家去揾觀眾曾經住嘅地方，好近嘅就喺斜對面。咁嘅我先講咗啲好嘅先嚇，佢啲飯係真係無論用料到處理都係非常。你嗰個飯焦咧係唔會成底煎唔起。係你可以慢慢咬得翻出嚟，食得到，又唔會太厚，又唔會冇，非常之好，同埋唔會太油，飯都好香，米都好香嘅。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可能係我自己點得唔好啊，滑雞有嗰啲骨咧食到後邊咧，試過幾次啦，嗰啲碎骨啊咬到啲牙，哇真係攞命啊嚇！咁啊或者大家第日唔好點滑雞啦。不過我食過咁多次滑雞飯都未試過話佢裏邊會死人，我以為我未俾錢添，我啱先嗰個人叫住我講翻嗰個滑雞。下次唔好點滑雞，簡單啲嚟講就係唔好點滑雞，試下田雞啦，或者冇骨嘅菜啦、鹹魚啦，可以試下。肉片都係嘅，除非你好中意食肉片啦，佢話有榨菜，我係食唔到有榨菜嘅，同埋啲肉片都幾鹹嘅，係啊。咁佢係一個好有故事嘅鋪頭嚟嘅。嗰個時候咧，廣州好多下崗工人啊，咁事頭啦，即係創始人啦、老闆啦嚇，咁都下崗喺自己屋企整個煲仔飯。嗰陣嗰個消費能力都唔係太好，咁佢自己又冇公開，咁只能係做下呢啲飲食檔啦嚇。就係咁樣一步一步捱過嚟，捱到今日有幾間分店。咁據說個女接咗手㗎啦。好食嘅，真係好食，好有人情味嘅。好啦，對面咧就係榮華樓，根據地圖顯示咧，應該大概就喺呢個位置。我嘗試喺呢度轉入去啦嚇，行下睇下揾唔揾得到咯。咁因為我已經揾到31號㗎啦。呢度咧就錦榮新街，我嘗試下睇下，一路往前行，觀眾要揾嘅地方係9號。咁都係呢啲巷仔裏邊慢慢行㗎啦。嗱，連警察先生、民警先生都係要踩住部單車咁蹬下蹬下。即係西關嗰啲路就係咁得意㗎啦。呢度應該轉唔到過去嘅，我會繼續往前行。可能喺前邊往右轉咧。哎呦，好喵喵喵！嗱，嚟到呢度咧，我見到極遠處係有塊路牌，因為我近視咧，同埋啲天色比較暗，我睇唔到嗰度係咩路。而家我行緊呢度咧，都仲係錦榮直街，然之後左手邊門牌見到動神坊。我隱約見到咧，前邊係寫住動神坊嘅。咁喺呢個咧叫麟源舊址。咁我哋唔好再研究人哋有咩歷史啊，清朝嗰陣、明朝嗰陣啦。我哋快啲揾埋觀眾要揾嘅地方，因為天色漸暗。我會喺前邊呢度往右轉，但係往右轉又出翻去大路㗎嘞噃，真係複雜啊！呢邊咧不如嗱，根據地圖顯示咧，就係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嘅，但我唔知道會唔會係掘頭路，因為根據地圖軟件顯示根本都揾唔到呢條路嘅。呢度叫作更里，應該咁讀吧？冇錯啦，我揾到小魚行啦。咁咧我哋要揾9號，應該喺呢個方向行過嘅。我右手邊係3號，咁啊應該可以揾到啦。哇！真係如果唔係揸住
地圖軟件咧都未必揾得晒，睇嚟今日應該可以全部完成啦吧嚇？呢度係25號，我哋行到路尾往右轉試一下，因為往左轉已經都仲係長庚里㗎啦。嗱，呢度小魚行20號，小魚里19號，咁得意嘅咧嚇？行啊，係啊，觀眾寫嘅係行字嚟嘅。因為由到呢個鐘數咧，差唔多6點鐘㗎啦，好多街坊翻屋企就煮飯。我見到呢度寫住係小魚行19號，呢度係16號，咁啊9號應該喺我嘅右手邊嘅。哇！佢呢度啲路咧唔係直嘅喎，哇！仲有間危房添，直頭冇人住咯噃。咁我估9號會唔會喺盡頭咧？呢度13號，我估呢度應該會唔會係11號咧？9號，等我睇下先啊。好，非常幸運地，終於揾到啦！鏡頭面前呢度係9號 G3 啊。咁啊，觀眾要揾嘅係 G2，即是話呢度。哦，右邊呢間屋咧，睇上去應該就冇人住啊，因為嗰啲門鎖都鎖到咁樣啦。呢度有一棵大樹，跟住望上去2樓。窗係開住嘅，應該都冇人住啦吧？但係左手邊呢度咧就有人住嘅。咁我估 G2應該係右手邊呢間屋吧？我估嘅，因為 G1呢個門牌係喺度噶嘛。換而言之，但唔係喎，我又見到有掛衫喎，但係掛衫未必係 G2嘅啫，係咪？冇冷氣機，咩都冇㗎，應該係冇人住㗎啦。可能觀眾搬走咗就已經冇人住，不得而知啊！我估唔到，但係有電箱㗎咯，各種都齊嘅，同埋門口寫住幾個字嗱，我唔費事你搞啦，我已經見到無人住3個字啦。啲窗除咗上面嗰個之外，全部都關晒㗎咯噃。基本上就係咁啦。有棵樹喺門口嘅。哇！今日竟然全部都揾到啊！咁啊，小魚行都係觀眾話俾我聽，我先至識入到嚟。原來喺光復北路附近都仲有啲咁舊嘅行嘅，同埋聽到啲粵曲聲，係咪？哦。咁然之後喺呢度一步之遙出發，應該就已經係光復北路嘅，至於係北啊南啊中啊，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嚇。大概係呢個方向㗎啦。冇錯，我證實咗光復北路啦。好，今集影片咧亦都到呢度為止啦。咁各位觀眾，如果有你想我幫你揾嘅地方嘅話，就請留言告訴我，我會盡快安排。不過一個先決條件就係盡量我會group埋差唔多一個地方嘅觀眾一齊去揾嘅。咁啊，好似今日咁樣啦，可能有啲觀眾係留言比較早，有啲觀眾留言比較遲。佢可能有啲可能係琴日留言嘅，但係今日就睇得到啦。咁啊，可能運氣好啲啦嚇。大體上就係咁啊。通常西關呢邊嘅咧係比較多觀眾留言嘅。係啊，好啦，下集見。大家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拜拜。